夠姜創造非凡電視節目出嚟。公司咁多年都俾人話拍埋啲膠劇，今日開呢個製作會議，係想聽下大家有咩意見。Ryan 係咪你殺㗎？廢話少講 ，cut 編劇或者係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又要改嘢啦，大家翻去沖個涼之後翻嚟再做過啦。嗱，上面呢出咗限股令，所有股章都唔會批㗎啦。泰國係我哋國家一帶一路嘅盟友嚟㗎嘛，你講到人哋烏煙瘴氣，又販賣童工，又賣白粉咁樣，成個東南亞都係一帶一路喎。角色裏邊感情太過複雜啦，嗰啲未婚生仔啊、搞基偷食嗰啲，可免則免啦。電視台份長工咁好，又穩定，又準時出糧，做 freelancer 賤過嚟啊，分分鐘揸兜黑米啊！冰冰姐收重攞劇本啊，我好期待你嘅劇本啊，其實好中意你寫嘅嘢㗎。冰冰咧就不嬲都行開文青女神路線噶嘛，嗰啲賣弄性感嘅鏡頭咧唔啱佢噶。成日話尊重編劇對故事創作原意，點解你哋又咁中意叉隻腳入嚟教編劇寫劇本落橋？再交個劇，只要你肯寫，就有人睇㗎啦。夠啦！收視背後誰與爭鋒？蓋世寶傾力演出，華麗劇本遮掩唔到貪婪人性。你個名只要喺一個平台響咗，到時唔單止係700萬人認識嘅編劇，而係全中國14億人認識嘅編劇。電視台風雲，坐輪椅點會快得過跑步走佬啊？電動輪椅得唔得啊？火雞咪走啊！